踩過你場係嘛？終於嚟到呢一個紅館啊！哇，long time no see！趁你兩個嚟咗，嘢送俾你啊！俾個禮物你，因為咧我知道咧林海峰咧就成日跑步嘅，仲好似玩埋三鐵添。林海峰冇嚟喎，呢個係軟硬嘅。送一條靚靚嘅泳褲俾你啊！哇，大咗啲喎！我會交俾後台，俾嗰個咩林海峰㗎啦。你都要游嘅呢個，如果唔係你追唔到佢，你又肥啲，孖煙通佢啊！我哋呢個回合到底點樣決戰？一個回合，我哋挑戰草蜢嘅一首歌，3分鐘放縱。我哋又挑戰佢哋。草蜢嘅聲音嚟咧，聽到未？嗰陣時我記得咧，有一日咧，我睇呢一個你哋嘅3分鐘放縱嘅 MV 啊，我睇咗之後咧，我見到我話哇咁型嘅，你哋板仔碌出場，同阿哥講話，喂，你快啲即刻去揾下呢啲衫到底係點樣，咁跟住你哋實我馬上就走去尖沙咀金巴利道咧，揾咗當其時板仔界巨子卡布薩，咁話我 sponsor 梳化薩嘅。咁啊，跟住我哋就着咗嗰啲板仔衫咧，就去宣傳我哋當時嘅一首新歌，嗰首歌就係叫做《廣播道 fans 殺人事件》。今日要好多謝草蜢嘅，我草蜢話任何時候要軟硬嚟同佢哋大戰嘅話，我哋隨時都會即刻到嘅。我哋將來第時，你哋3兄弟無論邊個走先。